咧維多利亞嗰度咧，好似有個 event 嘅，咁就陣間咧喺呢度食完早餐咧，就過去行下咯。因為大坑呢度咧就有間即係食早餐嘅，咁其實咧我就幫襯咗好多年啦，我諗有30年過外啦，30年過外。嗰陣時我好細個，媽咪就帶我嚟食嘅。咁依家呢一個老細咧，即係個風格係一樣嘅。咁嗰啲食味都係差唔多咯。咁但係有少少唔同，以前咧就多啲選擇嘅。但係咧呢個啲奶茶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咁就呢個老闆應該係十零年前咧轉過手嘅。之前嗰個老闆娘咧就係、可能退休啦，就冇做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佢杯奶茶係好飲咯，我覺得即係我依家為止咧，就除咗呢間啦，同埋灣仔嗰間個黑道嗰個街市嗰間英記咧，嗰杯奶茶係可以嘅，係呢兩間即係心思思咧，都會成日諗住再嚟試嘅。咁呢度大坑咧，我就都會成日會諗住過嚟試下嘅。咁我都影下周圍個環境咧，大坑呢個大安徑咧，係啊，呢度你睇睇。咁咧，我隻狗仔咧，阿旺旺咧，就係嚟呢間萬千寵愛嗰度做美容嘅，都幾細心㗎 ，OK 㗎。依家旺旺9歲鬆啲啦，佢由 BB 仔開始嚟呢度㗎啦，係啊。其實大坑都轉咗好。個環境轉咗好多年，嗰陣時依家好多新樓嘅。嗰陣時我嚟幫襯嗰陣時咧，同埋即係後尾我做嘢咧喺北角嗰度咧，就搭車轉車嚟呢度咧。嗰陣時係好多嗰啲，依家都係有喺後街好多嗰啲修車店，就即係比較。即係啦，好多修車店啊，有間玻璃廠啊。依家咧，因為起咗幾間舊樓嘅，所以起咗幾間新樓啊，所以咧就好多新嘅鋪頭出現啦。就係嗰間茶餐廳咧，就係喺呢個布朗街咁行入去，佢喺橫街嗰度嘅，喺橫街嗰度。如果星期6日咧，佢逢星期一休息嘅。如果星期6日咧，好多人嘅，要排晒大隊嘅。去排隊，因為佢喺橫街嗰度咧，就唔係話要企過對面馬路嗰度排咯。係啊，呢度都其實大坑咧有一度好嘅。佢咧就我諗啲住宅成可以養狗嘅，所以呢度咧好多人帶啲狗嚟散步啊，帶啲狗嚟食早餐啊咁嘅。咁依家見到條大狗，好多人帶狗。係啦，喺個橫街嗰度嘅。我哋咁啊，坐低，小心啲，你小心，你小心。你坐呢度啦。呢度擺嘅。
杯奶茶啦，咁我試下先。我今日就配車仔麵奶茶，係啊，車仔麵都 OK 嘅，係啊。咁我食咗先，咁啊一陣間再品評下啦。